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Omakase呢個時間啦，我係 Dr. Solomon 啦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咧就會用一個好特別嘅油畫風嘅向日葵咧，做我哋嘅Omakase嘅。咁你睇見咧，其實我哋咧呢度有成3種唔同嘅向日葵㗎。有一個咧係深色嘅，好似茶色嘅向日葵啦。咁咧，亦都有一個咧 cream 色，好似啲啲忌廉咁樣嘅顏色嘅向日葵啦，跟住仲有一個正常嘅向日葵啦，加埋呢啲咧對比顏色嘅小飛燕啦，同埋呢啲咁跳脫嘅噴泉草咧，就係我哋呢次嘅Omakase嘅花材啦。咁大家咧可以自備一個樽啊，咁好似呢啲咁樣咧，睇落去咧好似 rustic 一啲，睇落去咧好似家居一啲，可以係茶壺啦、水壺啦咁樣，藝術感會再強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次嘅Omakase咧就係一個好靚、好有藝術風嘅向日葵油畫嘅作品啦。好啦，打開花材包咧，我哋咧首先睇見我哋有幾種嘅向日葵喺度啦，咁加埋晒咧大概有10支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揾咗我哋自己需要嘅容器咧拎咗出嚟先。咁個口咧唔好太窄喎，因為咧我哋啲花咧啲框咧其實都好粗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大概可以揾一個，其實咧揾一啲咧唔需要太過光鮮嘅 container 咧會靚啲嘅。咁就可能呢啲水壺啊，或者一啲茶杯啊，或者唔係茶杯，即係一啲嘅水壺啊，或者一啲奶雀啊咁樣咧，其實都會適合嘅。jar 啊咁樣啦，就會適合嘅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將我哋大部分嘅葉咧，就將佢咧去除佢先，啲向日葵啊嚇，將佢呢啲葉咧太多嘅咧就將佢剪咗佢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入咧我哋個花樽裏面啦。呢個樽裏面咧大概水咧大概去到1半度啦。咁啲向日葵咧就會 OK 嘅啦。咁好多人咧話向日葵咧會驚佢啲框咧會爛啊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可以喺個水壺嗰度咧就加少少漂白水，咁啲框咧就唔會爛噶啦。同埋如果啲葉咧你剪嗰時咧你唔好搣，你就咁剪咗佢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擺咗呢個淡色嘅先。咁呢啲淡色嘅向日葵咧，其實都係一啲相對地近呢幾年咧比較流行嘅品種嚟嘅，因為咧其實佢個樣咧特別啲啦，cream 啲柔和啲啦，冇咁 sharp 啦，同埋咧佢個心咧係綠色㗎嚇。咁個心係綠色咧，就開咗出嚟咧就係少少黃色，因為佢啲花粉啊嘛。咁咧個感覺咧就冇黑色咁惡咯嚇。有時咧有啲花咧都有個表情嘅，即係我哋咧如果將佢咧用一啲表情嚟形容咧，咁黑色嗰個向日葵咧個感覺咧就惡少少。呢個咧就感覺咧就 gentle 少少咁樣。咁你睇見咧，我哋咧就應該咧係咁樣啦。將5支喺唔同嘅方向，盡量咧少少唔同高低，跟住咧我哋先至加入咧我哋另外呢個油畫風嘅感覺嘅向日葵啦。咁呢個油畫風嘅向日葵咧就特別嘅，因為咧佢個心係黑色啦，咁即係呢個係相對嚟惡少少嘅一個花啦。咁但係咧佢感覺咧又好有嗰啲古典嘅油畫嘅感覺，同埋咧佢每一支咧側根呢度都有啲冧仔。咁我呢個葉咧可以留翻多啲啦，因為佢個葉咧 interesting 啲，有趣啲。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可以咧生長啲咯噃。有啲咧就喺前面，有啲咧就挨向後面。咁嚟睇見我咧就可以咧有啲咁樣擺喺度啦。咁咧最好咧就感覺咧可以 organic 啲嘅。咁但係啲葉咧就唔好遮到其他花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咁樣將佢咧咁樣擺喺度。咁咧幾支就係高嘅，好似我依家擺呢幾支相對地高身少少啦。咁咧同埋咧有啲咧就飛向外面少少啦。咁咧就唔同嘅方向咧都會有佢嘅存在啦。咁你睇下啦，嗱，前後都有啦。咁最撈尾咧，我哋咧就加埋呢度仲有支淺色少少嘅向日葵，跟住咧我就將佢咧擺咗喺中間啦。咁你睇見我擺嗰陣時咧，水浸到嘅地方，有水浸到嘅地方，我哋都盡量唔好有葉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咧就會爛㗎啦嚇。同埋咧加少少漂白水落去，咁啲花咧就會襟好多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大概嗰個主體咧就做好咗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輪廓咧 soften 佢啦，將佢咧柔和化佢。因為咧向日葵咧
係一個比較硬朗嘅花嚟嘅，粗線條啦，嗰啲框咧又有少少毛毛啦，個花又好大個啦，顏色又好直接啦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覺得佢個感覺咧好似好粗糙啊嚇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加入我哋呢啲嘅噴泉草咧，去令到嗰個輪廓咧 soft 啲啦。嗱咁噴泉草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草嘅類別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處理佢嗰陣時咧，你可以咁樣倒少少白醋出嚟，白醋 white vinegar， 跟住咧就將佢咧點一點，cut 咗隻腳先點喎嚇，cut 咗隻腳點一點，跟住咧就再擺翻落去你嘅作品裡面，咁就會 last 得耐好多噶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咧係一啲日式嘅插花嘅做法嚟嘅，咁但係即係如果 work 嘅話咧，我哋都唔會理佢係日式抑或西式啦。總之對個花材好嘅嘢咧，我哋都會做嘅。咁咧呢個就係叫噴泉草 （Fountain Grass） 咁樣。咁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咧四方八面咁樣擺，係啦。咁同埋咧側跟呢啲草呢啲葉咧，如果你中意 keep 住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，即係令到佢個感覺咧係有少少真係好農村好繁谷嘅感覺啦。咁我哋咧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可以高啲又可以矮啲，但係最主要咧，我哋咧係要做到咧，佢好似一個噴泉咁咧，喺個水壺裡面咧噴出嚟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要達到嘅效果嚟嘅。睇唔睇到啊？非常之靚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呢啲嘅飛燕草咧，我哋就加埋落去啦。嗱，咁飛燕草咧，我之前已經 cut 咗少少腳，所以我冇再 cut 啦。咁你咧就可以咧將佢咧幾棵咁樣分開，將佢咧有黃色嘅地方咧，我哋加啲藍色落去，咁就係有呢個提亮嘅效果嘅。盡量咧將佢咧前前後後、左左右右咁樣加。咁你一路加完之後咧，就擰下嗰盆花，咁你再欣賞下佢。咁啊睇下邊度咧唔夠藍色，如果唔夠藍色嘅地方咧，我哋就再加。跟住到最撚尾咧，先擰翻去前面，咁你盆花咧就會好有一個藍色咧係好平均啦。咁我哋嘅YouTube 頻道咧，其實到依家咧，我哋已經咧差唔多有成100幾200條呢啲omakase嘅 tutorial 噶咯喎。咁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就不妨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 ，like 同埋 share， 同埋咧你就可以睇翻我哋過去咁多個唔同嘅 omakase， 隨住季節咧，我哋有一啲唔同嘅設計啦，由複雜去到簡單，就咁插花樽，去到紮花束、插花泥，或者甚至係做一啲小手工咧，我哋都有喺裡面嘅。咁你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擰翻轉頭先。嗱，咁如果你係用個壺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咧 hide 咗呢個樽口嗰個壺嘅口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覺得嗰個茶壺咧或者成件作品咧個感覺咧唔統一㗎啦。記得唔好遮咗呢個部分。如果遮咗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可以咧將佢咧搣咗佢咯塊葉，咁佢咧就會 show 得翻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呢個咧係非常簡易嘅一個omakase，用向日葵油畫嘅向日葵去達至呢個咁嘅效果啦。如果你用普通嘅向日葵咧，未必有同一個效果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選花材嗰陣時咧，其實都要特別注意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〜